家你嘅狀態算唔算自由啊？算嘅，而家100% 自由嘅。Hello， 大家好嘛，我係 Kristen 啊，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喺上個月頭，我飛咗去昆明探我朋友阿 Jo，佢之前喺香港嗰度做咗8、9年時裝雜誌嘅編輯，之後轉咗行教小朋友畫畫，直至到去舊年裸辭咗，先後去咗2次徒步旅行，中間咧仲試咗打工換宿。之後咧佢就而家喺昆明用2000零蚊租咗間屋定居啦。喺呢1年裡面佢都冇收入，靠啱啱過咗6位數嘅存款，過住一啲都幾舒適嘅生活。上一條出嘅片就係我同佢大談呢個簡單生活同埋消費觀嘅睇法。如果你未睇嗰條片嘅話咧，建議你去睇咗先，跟住先再翻嚟睇翻呢條嘅。今集我哋就會繼續講裸辭，講工作嘅價值，咁就開始啦。即係譬如好多 friend 話啊，我想做咩？我想做咩？我想旅居，我想去一個長旅行。咁你唔去咯？辭工我唔知啊，就運用你嘅方法啦。佢話唔得啊，我爹哋媽咪仲喺度喎，等佢哋百年歸老先。我話等幾耐啊？要多啲見，我唔可以去半年，即係唔係講一個月，可能半年旅居，咁我半年都唔喺香港，咁我爹哋媽咪點咧咁樣咯？咁我媽喺呢方面都幾超前，去咗5年啦，都好似去5、6年，5、6年，係啊，一路都冇翻過嚟㗎，佢都唔會覺得有呢個問題。即係我婆都老啦，已經。即係如果你將啲錢，即係你大半世人揾錢，for 退休先用。咁但係你唔知道你退休嘅身體狀況係點。你都唔肯定你退休前掛唔掛老襯。係啊，但係好多人就係覺得你咁樣就好冇安全感咯。所以我就想問下你嘅安全感喺邊度嚟？因為你呢1年冇收入㗎嘛。存款咯。係因為存款咯，但係有啲人覺得存款都係唔夠㗎嘛，你一定要每個月有一筆入嚟咁先覺得安心啦。好多人都怕冇收入個感覺嘛，我都有焦慮嘅，但係我用我嘅方法去慢慢搣嗰個儲蓄咯。打工換宿就係你用勞力交換，你係冇經濟壓力㗎咯，同埋完全壓低個物慾咯。但係你有冇覺得壓低咗物慾係委屈咧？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冇。對我嚟講完全冇。我都唔覺得你生活質素有變差咗。由我識你嗰陣，你仲翻緊工，都係嚟到而家昆明嘅呢間小屋都係好正。辭職嗰陣時有幾多存款？6位數咯。6位數，但係頭嘅，即係唔係尾嗰啲嘅。即係我有少少係嗰種，就算打份工，我唔能夠做冗員啊！即係我要嗰份工要有意義，同埋係真係有嘢做嘅。好翻落而家裸辭後嘅生活，都唔想自己真係躺平，我完全接受唔到躺平咯。即係而家仲係揾緊，我點樣可以靠自己揾到賺錢嘅方法，唔使翻工嘅。即係嗰句，我中意工作，但我唔中意翻工。Yes。我而家個階段就係實話未有一撇咯，即係仲諗緊到底邊一條路係可以靠自己揾錢？你總有方法，我覺得啲人唔敢裸辭或者唔敢做自己想做嘅嘢，係佢唔夠想咯。係啊，呢個我都覺得係。即係譬如你大報記者做落去，你係就係咁升噶嘛，即係你都會唔少收入，有名利咁樣，咁你都唔要啦。其實我每一次裸辭咧，我裸辭過2次。2次都係加咗人工之後冇幾耐，之後辭咗。好黐線。係啊。個老細撈爆頭。係啊，加你咁多人工。你想點？都加得多㗎嘛。所以我就第2次我就更加確定，錢唔係我令我滿足嘅嘢咯。係可以令我開心1個禮拜。去買好多嘢，之後就冇啦。呢個滿足感好快消散咗。之前做雜誌，我老細即係做好多年啦。我老細已經話：喂，係時候諗你升職嘅嘢咯喎。跟住我話：老實講，我真係唔想升職，因為我知道升咗之後，我係唔係好需要做稿㗎。但係我中意做稿嘛，我中意寫嘢，我中意襯衫。咁我升咗，我就會管人，完全唔想。跟住我老細話：你唔可以咁唔成熟㗎喎，即係。你唔可能一直做呢個位喎。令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邊個定義成熟啊？點解成熟就係為咗升職、為咗加人工、為咗攀上去咧？點解呢個一定係成熟咧？呢個就係社會架構咯。社會架構就係咁，你就要一路升。即係呢個係所有人嘅夢想。咁我就同老細講，我真係唔想升。佢覺得我好癲，佢冇炒我，我亦都繼續坐喺度。咁但係我都思考呢個問題咯。即係你唔升，你做咩咧？我真係唔想咁。
繼續咁之後呢？即係我都係咁樣啦。我以前翻工打工嘅時候就係會覺得一定係貨加人工啦，或者升職啦。如果唔得嘅就轉工啦，轉工一定會升咗，即係會加咗人工。我都唔係一個咁樣嘅人，點解我要去做呢件事啊？即係我唔係因為為錢而好開心、好滿足嘅人，但係我又做緊我為錢要轉工啦，或者去同上司談判呢樣嘢呢。係啊，你講得啱。我以前唔識諗，我唔係咁嘅人咯。但係我知道我自己唔想。之前諗住裸辭，然之後行嗰條路嘛。因為我行嗰條路要1個月啦。咁你去到歐洲1個月太少啦，又即係起碼個幾月咁啦。咁我就覺得唯一方法就係辭職啦。同埋我好憎嗰時份工啊嘛。嗰陣時仲心大心細諗去唔去好呢？即係咪好癲呢？真係裸辭，真係要去1個月。真係咩都抌低晒咁樣，仲要去租間屋咁樣，咁我成屋都係嘢。總之你明唔明嗰個心理壓力好大？個身體俾腦行先，跟慢慢執嘢、抌嘢、清嘢，每一日做啲，但係個腦同個身體好似對抗咁樣咯。即係理性同埋直覺。係啊，個直覺帶動個身體去行動咗，但係個理性係咁想扯住我。我明。講起直覺呢，我都覺得我哋人係應該信多啲直覺。因為直覺好似就係你第一下諗到對自己最好嘅一個 option，但係往往你都唔信。係啊，跟住前排我睇咗句説話就係話，你理性諗出嚟嘅嘢，佢只係理性，但係唔係最好。係。即係你直覺諗嘅嘢先係對你自己最好。但係有時我唔識分係咪衝動？衝動。我諗如果你有嗰個念頭，你真係乜都唔諗，即刻去做嗰啲就叫衝動咯。我諗我哋都唔係啦，即係我哋起碼都會諗。係啊，都諗。講起直覺呢樣嘢啦，其實我由舊年開始咧，都慢慢好相信宇宙俾嘅 signal 啊，即係講緊比較靈性方面嘅呢個説法。咁啱咧，今年年頭我就睇咗本書，講話我哋其實每一個人都係我哋自己嘅宇宙，即係話咧嗰啲嚟自宇宙嘅 signal，嗰啲嚟自宇宙嘅訊息都係自己俾自己嘅，而直覺就係呢一啲訊息入邊嘅其中之一種。不過咧，要講起呢個咧，就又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啦。今次就唔會展開嚟講噶啦。之但係點解會諗起呢樣嘢想提起呢？因為之前同阿 Jo 傾偈嘅時候，佢講到佢辭咗職之後啦，去朝聖之路行啊嘛，行到尾聲臨翻香港嘅時候咧，佢個人好焦慮，佢喺度不停咁樣諗，究竟翻咗香港之後點算好呢？已經冇地方住啦。又唔想揾過一份 full time 落翻個地獄咁樣，佢諗嘅時候，同時咧又醒起佢之前一路好想去參加一個喺香港嘅10日內觀禪修營咁樣，即係呢10日裏邊咧，其實去一個靜修嘅地方啦，收咗佢嘅手機，佢又唔可以講嘢嘅，每日咧就可能係冥想、散步、食嘢、瞓覺咁樣。因為之前呢個活動成日都 full 嘅，咁但係咁啱佢喺徒步之旅嘅尾聲去再睇嘅時候，發現有位，咁就即刻 join 咗。嗰10日裏邊，因為冇得講嘢啦，又冇其他嘢做啦，咁佢喺散步嘅時候咧，就不停喺度諗啦，究竟完咗呢10日我嘅去向又係點呢？咁佢之前咧都一路有諗過要唔要去雲南呢個地方嘅，因為一嚟會平啦，同埋佢都係一個旅居嘅聖地嚟嘅。但係因為嗰陣時喺雲南係完全唔識人噶嘛，所以咧佢就好糾結究竟我要點呢？我要留翻喺香港定係真係去雲南呢？咁樣喺嗰10日裏面咧，佢一路散步嘅時候咧，就一路喺個腦入邊咧就求我哋嘅源頭啦，即係源頭嘅大神啊、宇宙啊嘅力量啊，咁俾個答案佢啦。咁神奇地咧就係第10日啦，真係可以講翻嘢，同佢喺營入邊嘅所有嘅學員啦，叫做都可以溝通嘅時候咧，就喺嗰陣時佢識咗一個嚟自昆明嘅女仔，佢哋好投契，好啱傾。於是乎咧，佢去雲南生活嘅呢一個想法喺嗰一刻嗰個 moment 就有一個逐漸清晰嘅輪廓出現咗嚟啦。聽完佢咁講，跟住我自己又開始即係偏向好相信呢樣嘢嘅時候，就發現原來船到橋頭自然直係真嘅。放開自己去接受更加多嘅可能性，宇宙就會俾答案你嘅。原來真係呢度咯。因為我覺得好。而家呢個時代咧，好多人好極端啲意見，你唔係咁就要咁啊嘛，係啊，你40歲着翻40歲嘅衫啊嘛，40歲啲衫邊度買？40歲嘅衫係點啊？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係啊，係咪喺街市買㗎？40歲要做嘅嘢係啲咩啊？係啊，你話俾我知。個準則喺邊度？
係啊，所以我都唔中意聽到人講幾多歲就要做啲咩。即係之前睇好多日本嗰啲婆婆咧，90幾歲先嚟做 social media，先嚟學攝影嗰啲咧，係啊，好犀利嘅。一個阿婆 DJ 添，日本，即係佢90幾80先嚟做 DJ 咯，夜晚去打碟。佢型啊！佢本身日頭好似做拉麵鋪，即係佢自己開咗間小食堂咁樣啦。跟住放工都12點啦，洗埋碗就去打碟。我唔介意話俾人聽我幾多歲，但係你唔好攞嚟當係一個缺點咁樣講。係啊！尤其是我唔覺得係一個缺點。咁你覺得而家你嘅狀態算唔算自由啊？算嘅，而家100% 自由嘅。但係某程度上，我覺得太自由都有太自由嘅問題嘅，有時會自責嘅，即係你今日又浪費咗啦，你今日睇太多日劇，冇畫畫或者冇做自己想要做嘅嘢咁樣。同我一樣。係啊，因為返工太易啦，點解咁多人唔攞辭唔做自由職業？我覺得返工真係太易啦，你咪就係去返工啦，跟住你就有糧出㗎啦咁樣。你唔使諗嗰日做啲乜嘢。係啦。你唔會自責㗎，總之你9點起身就去返工，8點就放工咁樣。你話齋都係選擇嚟嘅啫，選擇每樣嘢都係選擇。係啊，即係好多人話羨慕我哋，好自由啊，中意平日去邊就去邊，時間好超。但係其實我哋都有犧牲咗啲嘢，犧牲咗我哋嘅穩定收入，都係選擇嚟嘅啫。即係如果你覺得 OK 嘅，咁咪試下咯。同埋如果得80歲命，我真係唔想返60，我真係唔想返幾多年工。如果20歲開始返工，20幾歲。哇！返到60啦，依家。即係幾多年啊？40年。40，我唔想返40年工啊。係啊，40年工喎。佔咗你人生嘅一半，當80歲命啊嘛。係啊，差唔多啦80。我就係咁諗咯，唔想返40年工喎。同埋而家又話延遲退休嘛，啲人即係壽命越嚟越長。幾多歲？70歲退休。返工就更加佔時間。我哋畫畫啦，不如。好。如果唔係，你唔畫殺咗你擔唔多嚟。我畫。冇一個全職身份嘅我哋啦，時間上面的確好自由嘅，但係其實好多時都係同一啲莫名其妙嘅焦慮感去共處緊。應付焦慮嘅其中一個覺得幾有效嘅方法就都係寫手帳，將所有嘅不安啊、自我懷疑啊，或者係唔一定要係壞事喎，即係可能係一啲好事啊，但係自己唔敢相信嘅好事啦、值得感恩嘅事啦，全部寫晒喺個手帳上面。喺寫落嚟嘅嗰一刻，腦入邊嘅好多好抽象或者好混亂、打晒大交嘅諗法咧，即刻好似具體咗嘅時候，就變得冇咁得人驚㗎啦。之前另外一個朋友啦，就買咗另外一個朋友，佢就俾咗一本手帳我，好特別嘅。點樣咧？我俾大家睇下先，成本書咁樣嘅手帳嚟嘅，其實係一本 Wellbeing Journal。我呢排咧都係用佢嚟調整自己嘅身心狀態。雖然我都成日鼓勵大家咧去有啲咩寫落嚟啦，咁但係到自己可能真係坐喺張台前面。前面有張白紙啦，或者有本簿嘅時候咧，有陣時又會唔知道寫咩好喎。而呢一本手帳入邊咧，佢全部都係一啲 guideline 嚟嘅，guide住你有啲乜嘢可以去寫。佢入邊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幫手梳理情緒嘅方法嘅。例如咧，前排我其實係有啲抗拒畫畫嘅，覺得自己好似為咗某件事去先畫啦，即係可能要出個 product 啦，咁樣先畫。唔出咧就唔畫啦，咁樣忘記咗當初畫畫嘅嗰種快樂、嗰種純粹。咁我咧就揭開呢一本 journal 啦，即係將腦入邊好凌亂嘅諗法去用 brain dump 嘅方法去寫低啦。然之後咧有一版咧，佢就叫我可以畫一個我最近嘅 role model，以佢為榜樣，佢有啲咩特質，我係想跟佢學嘅。同埋我覺得最有趣就係呢本 journal 入邊咧，佢唔單止係有啲向內嘅對話、向內嘅 practice 可以做，佢仲有啲係同人 connect 嘅一啲 practice 可以做。譬如咧，佢入邊有一啲 gratitude memo 嘅，俾你去寫一個你想感謝佢、感恩嘅對象，
寫低一啲説話，然之後佢真係可以將嗰一格 memo 撕落嚟送俾嗰個人。聽我 friend 講咧，原來呢本手帳係新加坡一間致力去推廣心理健康嘅社企做出嚟嘅手帳，所以入邊所有嘅 practice 啊、方法啊嗰啲都係 research base 嘅。本手帳一開頭仲有一個目錄，即係好似成本書咁㗎，你可以一頁一頁咁樣順住佢去寫啦，亦都可以係覺得自己心情真係太悶嘅時候，情緒太悶嘅時候，甚至咧無聊嘅時候，隨便揭一頁去跟住寫都可以嘅。同埋點解我堅持去手寫呢？因為有陣時如果我用電話去記，會好容易分心啦，即係可能一開想開嚟記啲嘢咁，但係又開咗 IG 咁樣，就唔係咁好啦。呢排用緊佢咧，就真係覺得好有用，好好，所以喺呢度分享俾大家嘅。我 friend 咧就喺新加坡嗰度帶咗限量嘅幾本翻嚟啊，而家可以喺呢條片下邊嘅 Google Form 嗰度填 form 去購買嘅。嚟緊有好多嘅節日啊嘛，我都諗緊可能會買一兩本啦，送俾啲親友，即係好似送俾佢個刻就係同佢講啊，因為我好 care 你呢個人，好關心你，所以送呢一本咁有心思嘅 journal 去俾你。呢6日嘅雲南之旅同阿 Jo 傾咗好多偈，即係好似傾偈先至係我哋嘅行程重點咁樣。喺我辭職嘅時候都叫做有一個副業，即係有 YouTube，好似冇咁驚咁。但係阿 Jo 佢辭職嘅時候真係一份副業都冇。1年過咗去啦，佢仲摸索緊有啲乜嘢可以靠自己賺收入嘅方法，未開拓到啦就降低自己生活開銷。如果你有啲嘢想做，但係唔知道點樣開始，又或者好擔心冇咗份工之後自己就乜都唔係啦，我就送阿 Jo 以下講嘅呢段説話俾你。諗翻我喺嗰本雜誌 quit 咗之後呢，我有一段時間冇做嘢嘅，可能唔夠1年咁樣你當，即係唞下同埋睇下去邊本雜誌好噶嘛。嗰1年呢，我冇咗呢個身份，即係因為本雜誌都幾紅，我突然間唔係呢本雜誌嘅人呢，即係個卡片完已經係冇用啦，我好 lost 啊！我係邊個啊？我唔知啊。你冇咗公司嘅 title？係啊，我冇咗嗰個好靚嘅 title 啦。我冇咗呢本雜誌身份啦，我唔係編輯啦，唔係資深編輯啦 ，I'm nothing 啦咁樣咯。哇，好深啊個感覺，即係我又覺得好似咁樣諗好奇怪。我又唔係生出嚟要幫佢做員工嘅一定，而我唔做都係我自己選擇嚟。但係唔做之後，我竟然咁惶恐喎。即係將個身份認同擺晒喺工作。係啊，我完全分身，但我又唔係一個愛名利嘅人喎。我唔係話覺得我係資深編輯，我好威咁樣咯。我從來冇諗過，即係只不過呢個 title 方便我工作，借心容易啲啊，約人訪問好容易。我好似突然間每個身份係啊，冇自己價值。係啦，係啊，冇人需要我咁樣咯。咁你而家咧揾得翻你嘅身份咯？我而家覺得我自己係我咯，我係我啊，我就係我唔係邊個嘅下屬，唔係附屬邊本雜誌，我唔係我嘅工作咁樣咯。咁今日呢條片啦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多謝你哋嚟睇啊，都想多謝訂閱咗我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你哋嘅支持喺我呢條路上面起咗好大嘅作用，好大嘅支撐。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